佢都唔會掛下黑路啊。其實佢大把儲備啊，要玩。咪有儲備其㗎嘛？實你唔使佢係想計啲。玩 break 啊。唔係佢應該係兩個一齊，咪問下佢咯。我哋可以繼續打完先再打問逼聲啦， 10點半唔㗎。係嬲你唔幫你查 quick 卡啲料啊！我頭先就去跟咗啲咩啊，元素去打70幾排，哇！根本上俾人秒你好快，其實你好快追到聲動嘅嘢 quick 卡，你咁樣打打出去兩三日已經追到。唔係睇佢誒追 level 定追機體先？機體追人哋啦。好多都打 break 卡㗎。嚇嘅啫嘛，我買咗想玩，但係好耐想買嘅。啱啱出嗰陣時，成5嚿水。係啊，唔啱我玩啊！隻 quick 卡喺動作好膠啊，我覺得。我上網睇過點玩，啲玩法之後咧，低能嘅直嘅玩。唔係佢有試玩版㗎。兩仔仲打我咪話佢係得意咯，但係唔好玩咯，我覺得。係啊，咩？佢有隻花喺度喺右邊。有隻唔係啊，我覺得用斗炮好有快感啊！哇！一車彈嘢咁少條線。唉，好睇啊！唔好提啊！我唔該，我急！哇！好多佢唔射我啫，哇！佢射我。右邊入咗嚟，捉翻先下。後邊有散彈啊！唔啱我打嘅散彈。冇理佢啦。打嘅中間先。嗱，後邊係指揮官啊，綠色打色嘅指揮官啊 ，Andy。打緊啦，我冇諗住打嘅。嗱，波停咗啊！隻波點有隻股票線喎，老虎斷有㗎，阻唔到京寶飯嚟嘅，京寶飯嚟嘅，就係死㗎啦！咩啊？邊個？哇！嗱，你右邊啊，右邊嗰度啊，你後邊嗰度係隻重渣。呢邊啊真係有隻京寶飯啦，我係數字嚟㗎嘛。做咩呢邊啊？哇！我打佢，我有嘅話，我都聽。哎呀 ，sorry 啊，嘉明。唔緊要，其實我夠緊嘅。我諗住射同呢個先。喂，你唔好好難射啊！唔好打，唔好打行啊！唔好打行。喂，小心講咗唔好打開啊，唔好再去啊。四隻都有一隻收音機。我咁都射唔中搞緊錯。喂，點嚟嘅？點咩會？喂，隻先能選腳啊！又冇得放下炸彈咩？呢隻你搞嘅先行咯喎，後邊有隻嚟㗎嘛？我哋有啲散啊，大家。可以行前少少出嚟4號拖出嚟。唔係好散啊！我哋2號6號你都可以去唔到啊。唔得你我打緊隻支援機。多。哎呀，唔得啊！我搞唔掂兩隻散彈啊！喂 ，F 點到？得10米嚟。又收機裏邊。唉，撞佢唔中頂。唉。喂，想射我？你落咗好多隻。咁啊可以呃多幾秒。個老虎衝緊過嚟啊！比較。點嗰度嚟？佢燒我煩咯。即係壓埋啲人攞 F 點，壓得唔夠入啊！我停開咁渣，我停唔到。我抵，早啲衝佢出嚟。老山入追到，就係咁渣渣。
哇！突然間俾人謝謝啊！我打老虎啊喂！哇！頂啊！點解跳前咗去會？哦，好多炮。係啦，後邊其實裏邊兩隻殘血㗎。係咪嘅三？喂，一咁冇啦。啊！哇！之前人撞咗仲可以走開嘅。其實我哋可以等投票選擇㗎。留啊，係啊，留啊。留緊啦，唔係我唔留啊。好打啦我又，呢衝咗出嚟自殺。喂，唔好殺住啊！都話留咯。係啊，留啊喂！你兩隻都殺晒。你基本飯跳咗入去收機啊！揾人攞 F 喂，點啦！睇翻出嚟攞點啊！揾人攞 F 點衝上自殺。喺晒飛度啊喂！唔係啊！我同 Eric 跳上，我同 Eric 跳上去射咪得咯！揾人攞隻 F 先啦，唔好俾人喺入面出啊嘛！夾我揀啦，出到都有人仔，有人仔，冇叻嘅咩輔助啊！個個叫我叻，但係冇人睇。我有望到佢，但我跳緊擰唔到埋嘅。下次你自己拎。我坦克我點拎啊，大佬？邊個啊？我都射咗先行嘅。頂啊！一背出嚟。死啦！四啊！哇！邊個係咁開炮？係啊！咦！真係一六線喺邊？不如出嚟打！死啦！我死啦！不如出嚟打！死咗啦！落乜鬼？一到出嚟打啦！出嚟打都攞咗個 F 佢㗎，佢哋歸入去。我咗10世啦！我咪就係啱啱一開始唔攞又要衝，而家出嚟打，點做乜撚？隻老虎死未啊？未啩？高醫啊！我咁都可以射到我。我出得 Eric 有10幾秒陰公豬，有隻收音機啊！喺後邊。對面打小隻啊！而家 Andy 入咗啦喎！我打停咗一隻。救命啊 ！Andy 嚇！我俾翻有啲炮冇兩道之門啊！我死啊！射入啦！我射入啦！你又唔係 Andy？我話俾佢連有嘢咁單咯，就死啊！去緊我哋個位啊 ，Andy 搞掂。跟住後邊有隻老虎，你搞埋佢噶咯喎！我射咗炮啊！仆街唔知做乜撚嘢呢場我自己佢哋有隻嘢做咁樣出嚟俾人射嘅，仆街屌！就夾斷啦！喂，咩出嚟啫？完場啦！係啊，你天連殺咗佢啦，冇得打。我入去係為咗避你啲炮火，我係。唔會喎，我同 E 直接入去同你哋一齊玩嘅，直接連殺佢。成日想開槍都射鳩住嘅，撚射就俾人射喎。我分日俾你哋開槍，我咪走咯。卡完同卡住喎，成撚日喺我面前樣嚟樣去。哇！係仲要蝦你，仲一名就有蝦喎。好撚灰啊！仆街。唔係冇辦法啦，呢條手冇 NP 啊，下次用翻 NP 啊。